千華艇4個月巨肚開工撐老公，成個月冇見啦，大肚婆小心啲啊！上年開完演唱會就休息養胎，直到尋日先同吳彥祖去澳門撐老公丁子高公司搞嘅活動。其實你唱首斗領爭唔使着對4寸高踭鞋嘅。其實咧，因為我只係着3分鐘啫，所以陣間你做咗演出，我即刻喺台邊我就換翻一對書。3分鐘加埋傾偈同儀式，點止啊？但係話時話，有咗4個月，上圍豐滿咗，個肚都大咗好多噃。係啊，我唔知點解咯，唔會一定唔會，即係唔係孖胎？唔係啊，係唔係孖胎一定係一個嘅，但係我都唔知，我唔知可能休息好緊要啦。其實我做 show 都嗰時都唔好話大變得咁快㗎，我係唔知點解12月放完聖誕假就彈出嚟啦。佢話下個禮拜就知仔定女。話想仔定女，我冇乜所謂咯，我覺得最緊要健康咯。Daniel 都好恨有 BB 㗎。其實我20幾歲嗰陣時已經想做爸爸嘅，嗰陣時我話唔需要結婚啦，唔需要個老婆，淨係想要個仔咁樣嘅。而家即係知道結咗婚之後啦，其實有個老婆係好多㗎啦。咁同老婆努力啲做人啦。